香港人每日抌咗2000吨塑胶落堆填区，当中较樽就占咗200吨。即使喺三色桶回收翻嚟嘅胶樽，亦可能太污糟而要丢弃。你睇下，几污糟！头发啊，嗰啲应该系嗰啲发廊啊之类嗰啲，乜嘢都有，真系乜嘢都有，乜嘢垃圾都有。香港推动废物回收多年，市民环保意识日增。废纸、废铁嘅回收率超过50%，偏偏废塑料回收率年年倒退，2015年只系得10%。究竟出咗咩问题？好治愈啊！睇住啲胶慢慢咁变咗一粒粒。呢啲係2号胶 HDPE， 咁就通常係嗰啲洗头水樽同埋嗰啲沐浴露樽會用嘅膠。呢啲機器其實就係一個塑膠回收工業用嘅機器嘅迷你版。啲回收廠要做就係將佢打碎翻，之後變翻原材料之後，先至可以再做其他嘅加工。跟住而家就裝呢塊。呢组机器由猪仔同朋友夹手夹脚砌出嚟，概念同技术嚟自一个推动塑胶回收嘅外国网站。佢哋觉得好有趣，于是照砌一部，将回收翻嚟嘅塑胶物料做成有用嘅生活用品。呢个系焗胶嘅炉，之后就将啲碎胶等入去，之后就用呢个织去抬起压实个模。猪仔本身修读建筑，佢话自己从来都唔系环保分子，直至开始钻研同操作呢组塑胶回收机，先至发现塑胶种类繁多。呢就系1号胶，即系 PET 嗰啲水樽啊、汽水樽，全部都系用呢啲嘅。嚟加热之后咧，就挤咗啲笔筒之类，但系呢只胶就好脆，好容易烂。塑胶的种类大致可以分为7种。由于之前用 PET 胶做的笔筒效果不好，这次他做只碟就改用另一种叫 PP 的5号胶，即是通常用来装食物，例如寿司、豆腐的胶盒。 PP 耐酸耐碱又没那么大味，焗的时候都。呢啲係之前碎咗嘅白色，係豆腐嗰啲盒，多數都係，都好多其他唔同種類，水樽蓋都係嘅。開頭做嘅時候都唔知道膠係其實要打碎之後先做得嘅。原來有啲膠天生就係好硬好脆，有啲膠天生就係好軟，咁樣做落去嘅時候先知道，原來係真係差咁遠嘅每一種膠，咁先至 awareness 到嗰個分類嘅重要性咯。哇！佢有寫 PET 就得咯，係啊，因為1号就係 PET 咯。1号就呢度。为了收集又干净又经过仔细分类的塑胶废弃物，猪仔每个礼拜都会嚟元朗呢个社区回收站。呢个6号嚟嘅，6号嗰度。呢个冇写，但系呢个系1号嚟嘅。而家由我咪呢啲，本咧2号同5号。嚟咗几个月。猪仔终于亲身感受到香港要推动废胶回收有几困难。唔该，磅重，我每次可能就系收10公斤到15公斤啦，最多。谂睇翻政府嗰个数据，佢每日其实系2100几吨咁样。咁呢度其实系
百萬分之一都冇，即係幾百萬分之一咁樣。咁嗰個量真係好龐大，咁呢個係最震撼嗰個位咯。有糖嗰啲咧就捽一捽先。如果係冇糖嗰啲，其實揈一揈就得噶啦。為咗響應回收 ，Janice 每個星期都會大費周章，先儲起用過嘅膠樽，再逐一清洗，放喺屋苑嘅回收桶。點知有日發現啲膠樽原來未必回收到。樓下管業處即係姐姐都好好嘅，有同我講話，即係其實唔使咁嘥心機噶啦，你所洗嘅樽或者你回收嘅嘢咧，都會當垃圾咁抌噶啦。真係有啲失望嘅，其實你都要用資源噶嘛。即係你要用水洗噶嘛，咁原來你一路洗緊嘅嘢，你好似係再加重浪費咗啲水喎。Janice 依家會特登由青龍頭屋企坐車去荃灣政府合署，將膠樽放喺嗰度嘅回收桶。事源喺半年前，屋苑管理處正式通知住户，因為回收公司倒閉，要暫停回收膠樽。他找过区议员帮手，自己又联络过其他公司安排回收，但都是不成事。楼下的回收桶是很方便，但是当你如果知道它背后根本是拿了来变相另一种垃圾桶的话，其实你现在明知道你扔下去，其实只不过是令自己良心好过一点。因为这里它有 CCTV， 人就不会乱扔东西下去，所以你刚才都看到它入即係個回收箱入面嗰啲膠樽咧，好多都係好乾淨。咁我諗，如果比起其他有垃圾嘅回收桶嚟講，即係比較起上嚟，我諗我呢度抌嘅膠樽係會比其他回收箱嘅回收率會高啲咯。Janice 曾經揾到一個回收箱願意嚟屋苑回收。不過最終因為管理處沒有回覆是否肯承擔200元運輸費而無法成事。用家自己負翻責任是很正常的，比起我們法團另外方面的支出，我覺得其實真是九牛一毛的，其實這200元。但是我都不是太理解為什麼最後 reject 了，可能他們的心態都是覺得我給交你，為什麼我沒有錢收之餘還要再給錢。黃永浩就是答應 Janice 去他屋苑安排回收廢膠的回收商，他對於屋苑塑膠沒有人收的情況一點都不覺得出奇。黄永浩解释，以前收翻嚟嘅胶直接运入内地就有利可图，但内地2013年收紧废料入口要求后，回收商要将塑胶废弃物清洗破碎，令成本大增。加上近年出口废胶价格大跌，回收商唯有放弃去屋苑收废胶。屋苑里面嘅胶樽，你觉得以为好多啦，好似呢度一吨咁嘅胶樽啦。呢度一吨咁嘅胶樽啦，其实可能系大概10 kg 左右啦。咁你要收购2000 kg，可能你要走20个点或者更多啦。好简单一个计算方式，用一个网上嘅 app， 我只系喺附近黄大仙附近加咗8个点啫，都已经2300元啦，系8个点啫，都未系20个点。2300元可能搵一啲几百蚊嘅货，咁你咪会蚀咯。呢日佢嚟到黄大仙呢间社区中心回收废胶，中心肯补贴车资，又将唔同屋苑嘅塑胶废弃物集中埋一齐做前期分类。黄永浩平均每次可以收到1.5吨嘅胶樽，再送去龙鼓滩嘅工厂处理。佢而家咧係一個叫 pre-sorting 嘅程序，你會見到咧經過呢個缸咧，用缸殼咧將啲樽咧
分咗出嚟嘅。譬如呢部機係分一毫樽嘅，佢見到一毫樽就會飛去第二格度咯。黄永浩啱啱回收翻嚟嗰一吨半嘅废胶，用呢部价值200万嘅机器分拣，只需要20分钟。厂方表示呢啲机器一日就可以处理到60吨废胶，奈何本地回收废胶量太少，现时主要靠入口外地废胶加工嚟维持营运。但讽刺嘅系，香港每日倒落堆填区嘅胶樽足足有200吨。难得有间厂系有啲咁齐全嘅设备，其实你应该系处理翻香港嘅胶，咁而系佢系做得到啊嘛。你冇污者自付，又冇生产车责任制，即系外国会系做咗呢两样嘢去补贴翻回收成个 action 嘅。如果你冇补贴，咪变相而家变咗呢个问题咯。前线冇人去收胶，亦都各个造胶都话蚀钱嘅。咁跟住落堆填區咯。現時全港街上嘅三色回收桶有2800個，回收到嘅廢膠全部統一送嚟粉嶺呢個工場處理。不過實際上回收翻嚟嘅物品有好多未必適合循環再用，要先由工人篩選。呢啲嗰啲應該係送頭送尾嗰啲嚟噶。嗰啲好容易勾到好多蟲噶，啲人好浪費咯。有啲衫啊，嗰啲鞋啊，嗰啲好新都掉落嚟啦。工場請咗6個工人，專門將回收翻嚟嘅塑膠廢料先行分揀。佢哋唔停手，每日工作8個鐘，揀出嚟嘅有一半都係垃圾。忙咗成日，工人大约可以拣出30至50袋嘅胶樽。今日打紧第几袋呢个？依家系12袋。第12袋。拣一袋出嚟咧，你哋见到喺嗰个分拣线嗰度咧，逐个樽执出嚟，即系执出嚟先几执几耐先一袋啊？25袋，啲人打出嚟咧，咪即一嚿，即系卖出嚟大约都唔够1000蚊。全香港三千公收翻嚟嘅胶樽咧，大约有吨半到，一嚿咧就800公斤啊嘛，所以咪1.5嚿咯。啲人打出嚟即1.5嚿嘅啫。回收场负责人吴永康话：，每个月收取政府90万服务费，平均每日可以分拣到1.5吨胶、1吨纸。值钱的铝罐只占少量，处理胶的成本一向比其他回收物高很多，但是胶价就由3年前的2000元一吨跌至今年最低得1400元。我哋做三啲桶，如果没有政府购买的服务，是一定是收，是收回卖出去的价钱就一定是冚不到那个成本。相对胶樽，处理发泡胶的成本仲要高，更加冇商人肯做发泡胶的回收生意。老板娘收果网，喂，然后嚟嚟，系唔该唔该，唔会，点会唔嚟啊？老板娘收果网，发泡胶是可以回收的，一直都可以回收。發泡膠本身真係又輕又亞炸咧，嚇咁所以就算話擠滿曬成架貨車都好，其實都係好輕嘅啫，嚇咁變咗業界嗰邊佢哋都唔會好主動去收，就係因為佢做一車蝕一車。
香港人日常生活消耗大量发泡胶。在英国主修废物管理的李家铭不抵得无人回收，于是申请政府的环境及自然保育基金，开展全港唯一一个社区回收发泡胶计划。而家用緊呢一隻咧就係 B 龜嘅物料啦，咁所以溶出嚟咧都係偏少少啡色嘅。啊，九點幾 K 添呢個。嗱，後邊呢啲發泡膠包裝咧就大約16公斤左右啦。咁我而家手上邊呢一磚就大約係10公斤啦。咁所以如果真係壓縮出嚟嘅話，都係等於一磚再多少少左右。这些处理过的发泡胶在行内叫胶头，值3700元一吨。但这些有价值的资源因为没有回收渠道，每日有112公吨白白倒了落堆填区。所以李家铭叫这个计划做迷失的宝藏。个名就叫迷失的宝藏啦。咁如果英文嘅话就 missing link。对于回收嚟讲咧，香港就基本上系好大个 missing link 喺度嘅。咁因为好多人会觉得啊，嗰件嘢唔值钱嘅话咧，就舐手咁抌咗佢就算啦。但系有好多嘢真系积少成多，佢就有价值。不过要处理呢啲宝藏，同其他塑胶回收一样，都系好花功夫。有啲塑膠就 mix 埋曬，唔同種類都有咧。我哋就真係要芝麻手咁樣抽翻出嚟。咁有啲菜箱咧就係黐滿曬label 啊。咁如果係業界嗰啲咧，就見到污糟啊，或者係有工序嘅，佢哋就未必會接噶啦。一次過上曬，唔好上曬，冇位啊！李家铭去年申请基金嗰阵，预计每日处理80公斤发泡胶，而家嘅处理量已比预期嘅多咗50%。佢话反应超出预期，甚至有好多市民主动寄发泡胶俾佢。呢啲就系市民寄过嚟嘅发泡胶啦，咁。有各式各樣嘅，佢哋會發揮佢哋嘅小宇宙啦。咁有陣時會譬如壓扁曬佢啊，擠滿曬裏邊咧。咁我哋有啲見到都好得意、好搞笑嘅會。咁啊，有啲譬如即係會物盡其用攞翻啲禮物紙啊。試過最得意嘅係一個發泡膠湯碗咯。咁所以我哋個 project 都好 surprise， 係啊，見到呢啲都好窩心嘅。佢哋都有心去做呢件事，而亦都肯俾呢個郵費，佢哋會覺得佢起碼將呢件邪惡嘅物品送去一個適當嘅地方做嗰個回收，都好過話就咁攆手抌一樣去垃圾桶度，去咗堆填區咁樣。香港回收業界過往一般只是集中從事物流、分揀和出口，肯投資加工做原材料的工廠少之又少。內地由2018年開始，會進一步收緊未分揀廢紙和廢膠等24類固體廢物的入口限制，令香港出口到內地遇到阻滯。就停留咯。停留香港咯，都冇辦法噶，都係停留咯。而家你香港回收唔止我哋啦，全部香港都要停留啊，除非你走去東南亞咯。但係東南亞個價錢就爭幾成啊？爭40%到，即係本來買100元嘅可以買100元嘅，你東南亞咧60元咯，你冇辦法噶。同一條新法規，早前觸發香港廢紙圍城。但廢膠就完全冇引起注意，原因係本港嘅廢膠回收率一向好低，大部分塑膠幾乎倒曬落堆填區。新法規規定塑膠要拉粒，變成原材料先可以出口到內地。香港僅有做開塑膠回收嘅公司，亦要添置新機器應付挑戰。呢啲咧就洗乾洗咗個料啦。之前咧，2017
即係2018都仲可以入到呢啲料嘅破碎星仔料。咁而家唔得啦，我哋去拉粒啦。洗完啲料咧，就落呢個上料機，一路喺呢度上去落料，經呢個單軸啦，就溶咗佢，摘翻每一粒每一粒，變咗就粒料。呢、這、一個海關天馬咧就唔屬於廢料噶啦，呢、這個係再生原料。咁所以中國話唔入廢料，對呢個冇影響啦。內地新嘅入口限制，觸發香港回收業界反思過往低端嘅回收做法，係咪已經不合時宜？即當然，如果我做廢塑料，我而家梗係慘啦，係咪先？咁但係長遠嚟講好嘅，咁呢個一個好嘅機會去俾香港去 set up 一個 system 去解決翻自己嘅廢料咯。第二樣嘢就係全球都 balance 翻，即有翻個公義咯。即你唔係將你嘅垃圾移去人哋，冇眼屎乾淨盲就得噶啦嘛。